可以逃去邊度啫？係咪？邱祖奇係基督徒，佔中運動啟動之後，佢一直積極參與。今趟特區政府處理呢一個，佢感受到自政改諮詢推出以嚟，政見上嘅分歧，令到一班相識10年嘅教友經常針鋒相對。答咗你啦。無可否認咧，喺嗰個現實嘅環境，喺嗰個政治嘅環境咧，係有一個叫做中央政府。你可唔可以俾我講下嘢啊？我哋講咗好耐啦。繼續。即係無論係點樣討厭大陸嘅政權，但係始終咧係有唔係關個政治事啊！依家我哋聽到坊間所講嘅，將會有嘅一個嘅人大嘅議案，嗰個係一個你覺得真正嘅普選。戴耀廷所講嘅國際標準嘅尺度落去咧，係唔夠長度咯，可以話。唔夠長。戴耀廷做乜啫？佢同你好熟咩？係咪理想？你認為嗰個係咪一個真正嘅普選？即係我只能夠話咧，係同泛民所訴求嗰種嘅國際標準。你同泛民好熟咩？係你同泛民好熟咩？我覺得喺現階段嚟講咧，係真係要務實啲啦。我其實答咗你啦。咁單呢個咁嘅回應已經 what's the point？ 如果係答佢腦裏邊嗰啲答案嘅時候咧，係會俾佢乘勝追擊啊！因為我親愛嘅弟兄啦，咁以後都好親愛嘅嚇。咁佢係較為唔係咁容許到咧，有其他人咧同佢有唔同嘅意見啦嚇。一旦係有唔同意見嘅時候咧，佢就會用好多嘅策略啦，譬如提問題啦。跟住即係進一步再問問題啦，就將你咧係引導到某一啲嘅死角位啦，然後咧最尾咧就要你跪低，就係要認錯，抗拒去將一啲嘅理念清楚嘅釐定，清楚嘅表達自己俾人哋去明白。即管你係有一個堅實嘅一個嘅睇法，但係我就係要唔好俾你睇穿。但係點解作為朋友唔係開心見誠，將定義清晰嘅去講，將自己心入邊嘅嘢清晰去表達，之後大家去睇，各自睇到唔同嘅圖畫，或者將各自睇到唔同嘅難處去表達出嚟，去互相體諒，之後先至有嗰種嘅和諧共融接納咩？爭取民主，爭取民主，誓不罷休。喺人大就香港特首選舉定下框架前一個星期，本身係大學講師，又係資訊科技界選委嘅邱祖奇，參加佔中運動嘅登高日。加油啊！面對社會就政改爭拗而出現分化局面，佢一直思考香港應該點樣走，至可以實現真正普選。我唔敢講話我行咗一條好長嘅民主路。每一個關口位係一個考試，究竟你自己對嗰樣嘢諗得幾清楚，夠唔夠膽把握一啲嘅機會同身邊嘅朋友去解釋清楚一啲嘅民主嘅理念，可能同身邊比較上企得硬嘅人，至少去學點樣去唔好怕去同佢哋去講。有時有啲嘢又唔係去到一個位，係咪拗贏對方？呢排又少咗啲朋友，好怕先。喂，有冇人 unfriend 你？唔講得㗎，講完可能唔可以再喺嗰個羣體嗰度生存。有冇任何嘅渠道、勇敢、勇氣？去嘗試去突破，可以去大家溝通多啲。都會嘗試嘅，但係都一來驚啦，二來都攰嘅，即係你要諗呢啲嘢，有時都要即係要花好多精神去諗。唔容易㗎，係需要下苦功㗎。咁既然即係都行條民主路都行得咁辛苦啦，行上山都係咁啦。咁我覺得呢一樣嘢我哋都學多一步，行多一步咯。邱祖奇亦有同哥哥 Patrick 討論政改。Patrick 喺商界做咗20幾年管理層，習慣從現實角度思考問題，連政治亦都唔例外。
香港人唔係其實都應該去 fight for 自己嗰個利益咩？但係你明知有啲嘢咧，你絕對攞唔到，佢絕對唔會俾你，佢絕對唔敢俾你啊！咁你爭嗰啲嘢嚟做咩咧？你覺得即係依家佢所俾嘅嘢，咁樣講啦，你收得到貨咩？冇㗎，this is politics，OK？所以我哋就要喺 under 呢一個 umbrella 之下，你唔好做一啲嘅嘢。啦，冇嘅。如果你睇你比起香港一個真正嘅一人一票嘅民主，同埋成個國家個安全嘅話咧，你唔好覺得我無限上綱 ，OK？即係等於話俾你聽，床下底有阿巫婆，你自己去恐懼嗰樣嘢嘅，嗰個恐懼係你自己製造出嚟嘅。我諗喺即係一路以嚟，喺屋企當中去討論一啲嘅政治嘅嘢嘅時候咧，有冇壓力？我有。我諗我冇俾到壓力你嘅。嗰次食飯嗰度嗰啲，即係直頭喺度，你啊一定買啲鬱文，哇！直頭即係嗰下嗰個嘅感覺咧，係好咩？我直頭係都唔記得呢樣，就係近乎 OK。That's it， 唔好再講，我直頭係咁嘅。你嗰種嘅感覺咧，就係其實對方你點解釋俾對方聽咧？其實佢都唔打算聽嘅。我都因為我自己嘅理念真係唔同，我唔覺得應該係用咁樣嘅方式去做啦。咁但係後尾嚟講，我都會覺得每一個人有每一個人自己唔同嘅睇法，咁我都尊重。冇影響到之間嗰個嘅情誼嗰種嘅感情，完全冇到嗰樣嘢。只不過知道嗰樣嘢，當一講到深入嘅時候咧，係有啲嘢講唔到嘅。當然係好失望，亦都係唔開心。但係你無奈嚟到講，你始終要翻返去現實，你始終都要食飯，你始終都要飲水，你始終要唞氣。無奈咁啊點咧？你如果唔係你去佔中，咁你又點咧？篩選選法，佔中嚟到最尾嘅一步，其實係好似一隻蜜蜂，佢喺當中去抵抗，臨到最尾嘅時候，佢去刺痛你，係放棄緊佢自己生命。佢咬完你、釘完你之後咧，佢就死㗎啦。其實基本上就係一個咁樣嘅好，係一個悲鳴。